係好快啊！開中啊！開啦！都話好啲，麻麻啲香，警鐘已經響。開咗未？好，而家唔知咩色對咩色，白色對白色，白色又進攻，白色又防守，跟住白色繼續。Hello， 3分走啊！10秒籃板啦。好啦，而家到白色反攻啊！高佬啊，今日嘅高佬帶錯衫啊！93、12。39，入啊！哇！界警鐘響，好自然爭啊！行快望住嗱，暫時冇換人，你唔使驚。大家驚過？快，有人想發教先。84。0-15喎，而家開角到而家，我得閒嘅時候。你個玲玲咧？你個講僵屍個玲玲咧？比較大。好，走晒啊！而家34籃板啊，84。好84啊，飛一飛你啫，負一前爭3分啊！哇，17咁都要加分嘅喎。再講下今晚嘅呢場比賽啊，呢個 DJC DJ 級啊，球衣公司嘅贊助啊。有冇新聞呢個？你答得咁認真，梗係信你啦我俾人幫啫，都有啊，幫佢都有。39入啊，39，俾人幫波嘅時間係2分T1 2分14籃板，2分15秒波索。計15㗎，係啊，計自己15㗎。喂，點解喺度嘅啊？做咩啊？芬達喺度嘅。嗰個咯，正正地個芬達，着住個書包喎。新麗可以行一步先拍波啊！行花盆。咁就唔係好容易走步。嘅嘢，翻去手波嗰啲都 OK。但係接波嘅動，即係移動嘅時候，唔係自己拍波起動唔得喎，拍波起動一樣都係有好。係接跟住。即係你移動緊，我傳波俾你，你可以行一步先再拍波，而唔係你靜止咁嘅突破嗰一步。13分，好，34籃板，哇，好有啊！係喎，唔係喎，啲芬達男朋友係打呢隊喎，我唔係呢隊喎，定邊隊？我定邊隊？咁啲芬達喺度叫佢吹波啦。好啦，而家分數報一報先，6-0嘅話，領先緊嘅係白色啊，落後緊都係白色喎。幾下波啊！即係打快攻啦呢個6號，但係啲回防翻晒去啊，冇吹犯規啊。39籃板，39手第一籃板。我睇到你啊，完全係隻眼純正。我睇到啊！30，13，13。
啊13比2個圍住啲隊友喺度睇戲嘅話，完全係冇反應嘅，冇人幫到手啊頭先。哎呀，犯規啊！左手啊撳住啊！哇！呢個7號喎，呢個8號，哇！啲字好型啊！7號8號入場，7號8號入場，7號8號入場。試下啫，有時間咪學下啦。20號啊，交出呢個失誤啊！嗱，記住你啊，我26號。唔緊要，2號打排球，救翻個波喺度。都唔知14啊，13啦，12啊。好，呢個失誤嘅84，有機會啊，7號開齋啊！唉，真係開啊！我知啊，唔係開齋啦，話有開齋啦。預測咗啦，7號頭先真係好肉酸啊！真係我喺女子籃球先見到呢啲畫面啫，男子都有啊，點知道？男仔入邊都手份喎，知。邊個成啊？睇84籃板加2分啊！抹底線，知。喂，你騷擾啊！你好騷擾啊！3分啊，唔入啊！呢啲換人啊，個籃板攞翻喎嚇，傳翻俾呢個。哎呀，自己失誤啦！如果吹翻嚟一次好彩，換人係啊。請坐。係啊。你係黑色㗎嘛？係黑色嘅，黑邊㗎嘛，藍邊一定黑邊啊。咁其實佢哋中意抽好多意見書呢個。見到39籃板，39 turnover， 洗頭波叫 turnover 得啦。7號換入係真係醒神啲嘅話，個進攻嗰個主動攞翻個優勢啊！頭先一路都係好被動啊，一路好被動啊！26號早入啊！26號啊，打波咁耐都唔明個球內已經啊，即係見到框先我行入去啊，3分線嗰啲。到底知唔知幾號入咧？你唔好睇翻上面嘅 number， 你唔好睇翻上面 number。哇！插花王都入唔到啊！21號籃板。彈開啊！睇下，頭先放過你啊！21籃板加2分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知你叫阿芝啊！我係知啊，我都知你。我都知你係知。喂，執到個籃板啊！完全贏晒啊！呢個39號啊！冇計啊，人高有着數喎26號犯規啦，集位啊！呢個門閂得埋，閂唔埋啊！39。5秒。邊度入啊？
12比8啊，領先嘅係白色啊，落後都係白色啊。